各位標迷大家好，我係 Winner Watch 手錶頻道嘅阿 Ben 啊，歡迎大家收睇阿 Ben 嘅手錶介紹啊。今日阿 Ben揾咗隻精工出嚟啊，同大家介紹一下。咁呢隻精工大家見到啦，係呢個星力5號啊。咁有個5號仔啊，我哋叫做。咁我攞隻錶出嚟先。嗱，呢個型號就係呢個 SNKK 25K1。咁呢隻係 K 版嚟嘅。嗱，大家見到啦，咁全隻錶呢。因為佢呢啲5仔咧就買少見少噶啦，佢呢個 7S26 機芯咧已經停產咗噶啦。嗱，7S26 佢呢個機芯 number automatic water resistant。咁佢呢個錶咧就一般嘅生活防水嘅啫，即係洗手落雨啦，咁唔好帶佢去做水上活動啦，游水嗰啲就唔得嘅。同埋咧，逢親呢啲錶咧就好驚呢個蒸氣嘅，千祈唔好帶去有蒸氣嘅地方。咁而家呢隻錶咧精工啦5仔啦，咁但係佢個標誌性嘅 logo 咧就係呢個盾牌啊，一個盾牌5號啊。咁會喺呢度個錶扣會見到啦，呢度會清楚啲，刻咗個精工同埋個5號盾牌嘅 logo， 精工5仔 logo。咁呢個咧佢而家個錶面啦，全隻錶咧個外圈啦，同埋個側邊嘅機身啦。都係做咗個錶殼咧，都係做咗個拋光嘅處理㗎。咁大家 zoom 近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嗱，佢個外圈呢個位都係一個拋光啦。咁側邊呢啲位咧都係做咗拋光嘅。咁拋光就會睇落去就會擰身啲，咁比較但係咧就比較容易黐呢個手指毛啊。咁佢錶腳位咧就做咗個拉絲打磨嘅。即係佢個錶圈啦、錶身嘅側邊啦，就係做咗拋光。咁正面呢個耳腳位咧，佢就做咗呢個拉絲打磨。咁同埋咧，佢呢個打磨咧都幾靚嘅，摸上手都滑手嘅，唔會話好粗製濫造嘅感覺啊！精工始終俾翻咁上下質素嚟嘅。睇埋個錶面啦，嗱有個指針。紅色嘅秒針啦，跟住有2支夜光針，咁有11條嘅夜光巴，咁12字位咧就比較粗身少少。咁咧佢喺呢個1字位、12字位至到4字位咧做咗一個線形嘅裝飾喺度啊。咁呢個係參照一個潛水圈嗰個計時嗰個概念擺落去嘅。咁有一個紅色同埋一個叫做藥膏面色啊，啡啡地色咁樣嘅。咁襯出嚟紅色，咁成隻錶面咧，主要就係嗰個用咗個瓷白面啦，瓷白色嘅面，同埋咧佢呢個精工嘅 logo 同埋呢個盾牌嘅 logo 咧，佢係鑲落去㗎，佢唔係就咁絲印咗落去嘅，佢係一個立體鑲嵌嘅。嗱，見唔見到大家？咁下邊呢個 automatic 啦。同埋21 jewelries 咧，呢個咧就係印落去嘅，同埋呢啲20啊、10分鐘嗰個字都係印落去嘅。咁佢個 logo 咧就係一個立體嘅 logo 嚟嘅。咁3字位咧就有翻個日曆槍喺度嘅。咁有2種語言嘅。咁呢隻係 K 版啦，咁佢就係用咗呢個英文同埋呢個西班牙文啦。咁我哋教下個日曆先。嗱，咁我哋多數教學咧，我哋教到佢6點鐘教學曆嘅，推佢個日曆盤，推佢個時針，去到6點鐘啦。咁跳晒喺呢度，好掹半格向上推係日曆。咁例如今日係8號啦，咁我哋就教到7號先。好，咁有2種語言嘅，咁我哋有。揀英文就英文，係啊，咁我哋揀好啦，當佢係星期6先啦，咁樣啦。好，教咁聽日就8號星期日咁樣啦，我哋預計係咁樣啦。咁我哋掹到嚟緊6點鐘啦，咁我哋再掹到最出。咁因為咧呢隻錶咧個機芯特別少少啊，佢冇停秒功能㗎。你掹到最出咧，佢個秒針都仲會喐緊㗎。好，我哋再推。咁我哋推到去12點嘅時候咧，佢唔跳咧就代表中午嘅。咁我哋再推多次，
我哋睇下佢幾點鐘會跳日曆。嗱，去到11點零鐘開始咧，個日曆盤開始轉緊啦。咁去到12點就會，未到12點之後就會跳晒。但係你而家個日曆盤咧仲操作緊㗎，一個星期未跳啊。咁我哋再推啦。嗱，星期推咗一半，3點鐘開始。好啦，3點鐘就推晒啦。咁啊，而家會校咗啦。而家就係凌晨嘅4點鐘，4點4啦。咁我哋再推翻當而家嘅時間係晏晝嘅12點啦咁樣啦。咁咧，好，咁就係正中午嘅12點啦。校好晒，撳翻入去。咁就搞掂啦，咁啊校好咗時間啦。咁啊機械錶會麻煩少少嘅，你差唔多咧，你擺低一排唔帶咧，你就要再重新校時間嘅。所以咧，大家校時間、校日曆嗰時候咧，就小心啲，唔好去到夜晚嘅9點鐘至到凌晨嘅3點鐘嗰時校呢個日曆啊，推到6點鐘校日曆。咁呢隻錶咧，佢有40個小時嘅動力儲存嘅，大約咧可以帶到1日半多啲啦。咁其實如果你每日都帶住佢咧，咁就冇問題嘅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擺低咗咧，例如因為好多錶迷都唔係淨係單一隻錶噶啦，咁帶住呢隻錶擺低咗出嚟校時間，記住個日曆方面咧要小心啲，係啊。咁呢隻錶個 size 咧就會比較 boy size 啲嘅，其實佢唔算話好大嘅。咁度一度個 size 俾大家睇下先啊。咁佢個直徑咧係呢個38.3啊，38.3度出嚟係。咁睇下個 lug to lug 係幾多先 ？lug to lug 係呢個45.1啊 ，lug to lug 係。咁啊厚咧，厚就10.6啊。咁啊隻錶唔算好重嘅。望埋條錶帶先啦，我哋錶帶咧佢就係採取咗呢個3格帶嘅，咁但係咧佢中間嗰笪帶咧兩邊咧就會做咗個拋光嘅裝飾啊。搣少少膠紙俾大家望清楚啲啊，咁樣嗱，咁啊條帶啊做咗啲特別嘅效果出嚟嘅，咁啊3個其實就呢個拉絲打磨啦，但係中間嗰個格咧就側邊兩邊位咧就做咗個拋光嘅，一條鋼片帶嚟嘅呢個係。頭先望過啦，呢個係嗰個錶扣啦，係一個彈弓扣嚟嘅，一個彈弓鎖。撳實佢咧就咁掹咧掹唔到嘅，要撳住兩邊開嘅。咁啊有 spare part 嘅，2粒 spare part， 咁啊真係有2格微調嘅可以。好，試下戴上手睇下個效果點樣先。嗱，阿 Ben 隻手咧就16.5 cm 啊，咁啊戴上手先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咁我戴咗上手之後咧都仲係好鬆嘅，咁好多位解嘅，咁我大約要改3至4格到。好，望一望隻錶先。咁啊白色面襯出嚟咧就比較斯文啲個款，咁啊襯翻個紅色加個藥膏面字咧，咁啊比較特別啊，又唔會太單調。好，試一埋個夜光俾大家望一望先啊！推開，支針分開咗啦，試一試個夜光先，熄咗盞燈俾大家望一望。嗱，佢個夜光好光㗎，精工做嘅夜光不嬲都好出色嘅。咁佢個秒針係冇夜光嘅，咁啊時針分針啦 ，index 位11條巴係3字位做咗日曆冇咗，12字位又粗身啲嘅，好 sharp 啊呢隻夜光。再黑啲嗰個仲靚，好精工5仔啊，盾牌5號啊！今日嘅介紹咧就去到呢度啊，希望大家中意我條片啦，俾個 like 我 ，share 我條片出去。價錢咧就寫咗下邊個資訊欄度啊，有咩問題咧隨時打俾阿 Ben 或者 WhatsApp 俾我，阿 Ben 會盡快回覆俾你哋嘅。咁今日嘅介紹就去到呢度啊，希望大家中意我條片啦，俾個 like 我 ，share 我條片出去。未 follow 我哋頻道嘅朋友，記住撳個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